你哋訪問咗幾多人啊？喺個調查嗰度其實係，我哋咧就訪問咗我哋嘅會員啦，咁啊嗯回收就439份喺一星期裏邊，係。有啲乜嘢發現咧？佢哋有啲咩意見，或者你哋問佢啲乜嘢咧？主要係嗱，我哋主要問佢咧，其實係即係你支唔支持呢個禁煙嘅呢個規例先啦。跟住另外咧就係個罰款嗰個問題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一啲關於禁煙嗰個即係安排啦嚇。咁啊睇下佢哋係咪煙民啦嚇。咁主要其實我哋重點咧都係嗰15萬罰款嗰度嘅，因為我哋阿局長喺傳媒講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收到好多我哋嘅會員嘅反應，就對於嗰15萬咧就持一啲疑慮嘅。咁其實業界都有廣泛嘅討論咧，就關於嗰40萬究竟啲執行上點咧，即係大家都有啲疑慮喺度。嗱，不如逐樣講啊，即係先講下究竟你哋嘅受訪者入邊有幾多係支持地盤全面禁煙？你又問到呢方面啊嘛，個結果係點樣？係嗱，我哋支持咧有51.5%，反對咧就48.5%。咁啊都強調一點咧，我哋工會本身係支持地盤禁煙嘅。睇個數字又好似好分歧喎，差唔多咁喎，其實係咪咧？嗱，你可以睇翻咧，其實佢煙民咧就佔咗59.7，非煙民咧就40.3，其實都反映咗咧因為都過半數係支持啊嘛。咁其實基本上我覺得工人都係支持呢個禁煙呢個政策嘅。因為我見嗱，你話51.5%，51.5%嘅受訪者係支持，48.5%嘅受訪者係反對，因為其實唔係爭好遠，基本上好似一半一半咁。會唔會都睇到？首先就係頭先話啊，會唔會好分歧啦？會唔會喺落實嘅時候，其實工人都未必好配合成個措施咧？又嗱，我諗分開兩個層面去睇啦。我哋咧工人係一部分啦，咁我諗咧業界持份者都係一部分嘅。咁我哋之前咧其實業界都有個討論，其實我哋所有業界包括業主去到即係啲分判商都好啦，大家都係支持呢個禁煙嘅政策嚟嘅。咁始終咧禁煙啦，或者即係提倡唔吸煙都係對身體有益嘅。咁所以我哋有超過一半嘅工友支持咧，我覺得即係大家應該都係一個共識嚟嘅。